Hello，各位街坊，大家好，我係 Kiki。嗱，中山東區咧有一個新盤誕生啦，叫做海柏公園城邦嘅。咁呢個項目咧就位於中山東區嘅配套冇得排噶啦。而家屋苑一出去咧就萬谷廣場啦，行街食飯睇戲一應俱全，包括3樓嘅健身運動，中意做 gym 嘅朋友一路行過去得啦。嗱，遠似少少嘅就係我哋利和商場，度揸車過去都係5到6分鐘左右。咁呢個樓盤咧就唔大，一共就有5棟嘅，2棟住宅高層住宅，一共係22層嘅。咁有2棟係疊墅嚟嘅，仲有1棟係公建配套。呢個睇嘅就123平方啦。一入嚟咧，呢個電梯一入嚟咧，呢度就係一個獨立嘅一個空間嚟，可以擺翻鞋櫃啦。私密性係非常之高嘅。咁123平方咧就做咗4房嘅一個橫廳設計。呢邊係一個 L 類型嘅大廚房做咗開放式嘅。咁呢邊擺咗個吧台啦，通透式而且非常之高端大氣。123平方睇真好似啲大平層160平方左右。嗱，睇下呢個露台咧，其實呢個空間係贈送到俾你嘅。我哋而家望景觀咧，一視無遮擋，可以望翻我哋五桂山山脈啦，望到遠處少少個一個高速咧，就係我哋一個深中通道嘅延長線啦。呢度上高速3分鐘左右嘅咋。嗱，可以睇下我哋成間嘅一個設計。嗱，呢邊一過到嚟咧。一入嚟嘅話就係我哋一個長輩房啦，方方正正，而且採光好好。望翻我哋萬谷廣場啦、利和商場啦，呢邊咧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嚟嘅。咁呢度咧做咗一個南北通透啦，原本呢個係房間嚟嘅，咁而家改做一個茶室或者一個書房啦，採光好好嘅。咁呢邊過到嚟就係兒童房啦，兒童房就做咗一個榻埋嘅設計，而且仲可以做翻2個衣架，仲擺咗一個書台，空間好闊啦，而且咧採光都係好好嘅。我哋主人房咧真係非常之闊㗎。嗱，主人房做咗一個 L 類型嘅一個衣帽間啦，同樣有乾濕分離嘅衛生間。仲係南北對流嘅，你睇下個床擺咗2米嘅大床，空間幾闊。嗱，呢一個區域咧係贈送俾你嘅，你可以擺翻張 sofa 望下呢啲山景幾舒服嘅。咁喺東區嘅配套我相信好多街坊都會清晰噶啦。位於中山一個富人區嚟嘅，配套真係冇得彈噶啦。包括我哋嘅一個教育啦，咁呢個樓盤咧亦都係隸屬於我哋朗晴小學啦，喺書包係最好嘅位置嚟嘅。而且我哋一個醫療呢度去到三甲醫院，大概都係5分鐘左右嘅一個博愛醫院啦。仲有嘅就係我哋嘅一個金鐘湖水庫啦，包括樹木苑啦。嗱，你翻嚟呢度想散下步，呢度過去金鐘湖水庫大概都係5分鐘，非常之悠閒啦。嗱，咁喺呢度咧翻深圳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噶，45分鐘就可以翻到去噶啦，1個鐘頭咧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啦。無論係生活配套或者係交通啦，或者醫療，樣樣都係比較方便噶。嗱，感興趣嘅話，我係 Kiki 帶你過嚟實地睇睇啦。咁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